落嚟試下個粥啦，走地雞粥喎，你點解唔得嘅咧？全部冧晒，燒到咁樣喎，真係陰公啊！哇！你喺呢度燒到通晒，叫做白光啊！我哋會稱之為呢個係會拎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咧又嚟到週末啦。今日咧係呢個時間嚟嘅10點鐘。我所在位置就係呢度應該都仲算係芳村，仲算廣州啊嚇。竹溪啊，飲早茶。前咧我哋咪就係嚟呢度食嗰個燒排骨話好好食嗰度咧，但係經常都冇位嗰檔咧。就喺呢度啦，咧係好近早排燒咗嗰個花鳥魚蟲市場㗎。咁其實我哋係想去睇下嘅。事緣係咁㗎。咁啊呢排啊，通常呢件事情咧都會堆埋一齊發生㗎嚇。就係咩咧？我哋撞到觀眾呢回事啊。咁喺琴日拍攝西華路嘅影片。遇到新加坡嘅觀眾啦，咁啊然之後咧條街行啊，又遇到香港觀眾啦。我今朝落街掉垃圾咧，又遇到老廣州啊，咁啊喺我屋企附近住嘅兩位觀眾啦咁樣嘅。咁咧佢哋都其中有一位問佢話啊，花鳥魚蟲市場係點咧？依家咁啊，所以咧搞到我哋心癢癢，想過嚟睇下。上次咧咪話火燭燒咗一部分嘅，咁啊係一部分嘅，應該仲有一部分仲開住嘅。我哋會去飲完早茶之後去花鳥魚蟲市場睇下，然之後再翻去市場買少少餸。咁啊呢個就係我哋週末嘅安排啦。眼花繚亂6餐牌時間啊！我哋又打算食腸粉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啲腸粉特別好食嘅，佢係標榜呢個石磨腸㗎嚇，石磨腸粉嘅。咁啊羅浮山山泉水，因為咧羅浮山嗰啲山泉水係特別靚嘅浸米，咁啊所以咧就我哋叫咗邊個腸粉啊？梗係要叫個腸粉，呢個冇得傾嘅。呢個係香菇肉片，我唔中意有香菇。葱菜牛肉、梅菜肉羹，葱菜牛肉啦，好唔好？葱菜牛肉真係㗎，呢個一定係要試嘅。係啊，咁啊然之後仲有好多嗱，佢哋呢度好啊，有圖片嘅。咁如果一啲海外觀眾真係唔識嘅，咁你可以睇住個圖片，大概估到咩樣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再嚟，我哋叫咗碗粥，所以咧就有個油炸鬼。咁啊粥咧就係呢個走地雞紅棗杞子粥。咁啊我哋出去飲茶咧飲得多啊嚇，梗係想試下啲唔同嘅嘢嘅。呢度有少少唔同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個係甜點豆腐腦，即係豆腐花啦，爆珠豆腐花。新派嘢啊，等一等先。咁然之後仲有麵啦，因為叫咗腸粉同粥，你唔會叫麵㗎啦。但係咧呢度啲麵咧，好似我哋食過都係唔錯嘅。如果唔叫啊，我想去叫。係啊，腸粉梗係要腸粉啦，呢度腸粉好食啊。咁同埋糯米雞啊，叫冇啊，冇叫糯米雞。哦，香西餃咁差唔多㗎咯喎，係嘛？使唔使叫多一個甜嘅？咧應該喺香港食緊魚肉燒賣嘅我咧，呢度又見到乾蒸啦。但係佢係好特別嘅，叫懷舊菊花乾蒸啊。咁同埋腐皮卷我都想試，但係太多啦，再叫就。鳳爪蒸排骨啦，土豬排骨拼鳳爪喎，呢度有個啊，呢個可以考慮。就金波碌。蝦餃算啦。蝦餃啦嚇，蝦餃喺邊啊？但係已經有香西餃咯喎。咁我有。牛肉丸啊，係翻牛肉丸啦，揀嚟揀去。你啊，鳳爪又得白灼牛肉丸鳳爪啦，不如白灼係嘛？你想點啊？白灼啦，白灼啦。早幾日食過幾好嗰個鳳爪，再食就好似食唔翻咁好，唔掂嘅。啊，4樣點心，落大嘅點心啊送咗上嚟。呢個係牛肉丸嚟嘅，蒸點19蚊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就係香西餃，頂點13蚊，有4粒嘅牛肉丸都有4粒嘅，同埋已經證實咗呢個係豉油嚟嘅，就唔係醃汁嚟嘅。試下個牛肉丸啦，佢係白灼嘅，有好多芫茜喺裏邊嘅，係咪？呢個就係牛肉丸裏邊嘅結構啦。
咁多芫茜嘅，同埋呢個係沙果嚟，老婆講過，巨型牛肉丸。有好多觀眾好奇怪，我哋點解咁中意食牛肉丸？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真係中意食啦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唔係好中意點啲好預製嘅點心。咁咧牛肉丸咧就相對會好啲，尤其呢啲大飯店、大酒樓，佢哋有廚房冇必要預製啊。而且有一個重點咧就係佢裏邊咧係有芫茜嘅，所以咧好難預製。今日咧就係中午午飯同埋早餐一齊食嘅呢個香西餃。如果中意食芫茜嘅觀眾咧，呢兩個點心你一定會好歡喜嘅。嚟到而家咧10點半啦，餐廳咧都幾多人嘅喎。咁佢哋係11點半開始係午市咯。包通常都預製㗎啦，包好難唔預製嘅。好難唔預製，但係你點樣帶佢？就算自己餐廳做嘅都係預製啦，即係只不過喺餐廳裏邊預製啫嘛。我哋冇點蝦餃就點咗香西餃。咁其實少咗粒蝦咯，係。同埋如果中意芫茜嘅，哇！呢個一定滿足得到你，超多。不過相比之下，我中意個牛肉丸多啲。嗰啲油用得好好，呢個牛肉丸係幾好嘅，食多粒，幾大粒咩啊？遺憾嘅就係冇茄汁咯咁啊！啱先上菜嘅時候咧，我問個靚仔嘅，個靚仔都話冇啊，冇茄汁嘅。比較特別嘅咧，佢就係加沙果同埋馬蹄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腸粉又送咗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粥添，哇，超多！哦，唔該。仲有呢個豉油，自己落豉油啊，差唔多啦嗬。好，唔該，片嚟㗎，葱菜牛肉腸粉啊，幾薄。仲有個雞粥，個標榜係走地雞嚟嘅。粥雞係食雞啊？係粥雞，粥雞係好多雞食嘅。呢度就係粥雞總店呢個啊，即係食雞專門店嗰個咧，點會冇雞食啊？我最期待就係呢個啦。預製就係包嚟，冇辦法，包冇理由要其他嘢。呢個牛肉腸粉，佢係夠薄嘅，因為標榜係山泉水，其實啲餡唔重要。係有嗰啲啊，你喺酒樓喺嗰啲連鎖嗰啲。佢裏邊就係咁樣嘅。牛肉片粉都預製食過，係啊，名都唔記得啦，唔係唔想講啊，係唔記得咗個名啊。喺北京路嘅腸粉都預製。嗰種咁嘅連鎖嗰種。開下啲商場啦。嗱，牛肉咧就正常啦，但係佢就冇醃得好犀利嘅。同埋但係咧腸粉就咁嘅。腸粉預製有一樣嘢就係，嗰時咧，如果佢腸粉寫住下晝2點之後或者1點12點唔再供應啦。幾好，幾好。腸粉就我非常滿意，我都係一個好中意食腸粉嘅人嚟嘅。點講咧？佢其實有啲唔係達到我中意食嗰啲腸粉嘅標準啊，但係咧腸粉皮夠薄，但係又唔係嗰種薄到落咗好少米嗰種，佢真係將啲米磨到好細。咁啊，第二佢嘅油用得好靚，因為我中意食嘅腸粉落好多葱啊、肉碎啊，其實佢冇用肉碎咯，呢啲都唔重要，但係個腸粉皮搭夠翻。咁另外咧，既然係咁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啊。其實嚟呢度咧係如果要喺西朗地鐵站過嚟咧，其實都幾麻煩㗎。如果咧揸車都足足要11分鐘㗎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嘗試一下西朗地鐵站咧，嗱呢度有寫住係廣佛線㗎嘛，就可以喺西朗地鐵站坐多唔知1個站定2個站啊，去到菊樹，咁就會稍為近少少，但係咧開車都要9分鐘，行路都幾麻煩。但係有個好消息咧，就係我哋開車就麻煩啫，但係咧喺紅色呢度啊，因為佢大塞車啊，行過去咧其實都唔會太麻煩咯，19分鐘。不過確實我唔太建議。至於坐地鐵嘅話，用公共交通工具，我建議去翻到芳村站啦，芳村站都方便嘅。都係一條直路咁樣過嚟嘅啫。因為點解要講呢啲咧？其實琴日咧，我哋遇到2位觀眾嚟自香港嗰2位觀眾咧，佢就想我哋推介一啲喺芳村有咩好玩意。芳村咧
樣樣都好，就係可能要揸車會方便啲。佢冇但係如果冇揸車咧，就粵城路可能會比較好，即係用隻腳行嘅咁咯。但係芳村站，芳村地鐵站，係啊，基本上就由嗰度開始出發，拖完1-2公里咁樣。包括好似我哋今日想去嘅花園兒童市場咁咧，你打部車好快，打車好方便嘅啫。打車都係都未叫標啊。我啊繼續食腸粉。平時咧星期一到星期五啊，或者有時夜晚黑啊，同老婆去買下餸啊。因為我哋廣州人買餸係好得意嘅，即係要比較食得新鮮啲。有啲嘢咧可以買定一個星期，甚至2個星期都得。譬如話粽咁，擺2個星期冇問題嘅。但係有啲嘢咧就一定要食新鮮，譬如蔬菜嚇，盡量食新鮮。可以放急凍啊！肉我大不了放急凍，尤其而家雪櫃好勁啊嘛，有雪藏佢保到鮮，雪到硬晒又得，雪到唔硬晒又得。但係菜咧食新鮮嘅。所以咧，去到節假日咧，我哋通常出嚟周邊行下，都係咁嘅。女兒咧就將個芒果放咗急凍，咁啊整沙冰。經常喺市區嘅我哋咧，工作日就當然係咁啦。但係如果到節假日嘅話咧，我哋大多數都唔會留喺市區咁嘅咯。咁啊都係最起碼芳村啦。係啊，原先諗住今日佛山嘅，諗下又驚怕落雨。各種因素啦，我又唔想去，我又想嚟呢度附近飲下茶咁解嘅。因為市區如果飲茶咧，我哋都好多地方去過，其實好老實講啊，大同小異，食物嘅內容大同小異，但係餐廳環境就唔同嘅。但係嚟到南海啊呢邊呢啲咧，就地方又大啲，停車又方便啲，同埋啲嘢食咧特別啲，你睇下雞粥同埋腸粉都已經唔同啦。西華路啊嗰啲。係啊，西華路我哋好少開車嘅，即係嗰集一次都冇啊，唔使問啦。西華路都唔知喺邊度停。咁其實我想表達嘅咧就係，我哋廣州人咧唔單止淨喺市區吃喝玩樂，我哋唔單止喺市區吃喝玩樂嘅，有時候咧要出嚟，但係出嚟外邊咧近到好似芳村咁咧，都係要揸車會比較方便啲啦。落嚟試下個粥啦，走地雞粥喎，你點解唔得嘅咧？老婆話已經飽啦，係啊。喂，有冇油炸鬼㗎落咗？係咯，佢可能冇落油炸鬼啊。我冇撳啊。冇落啊。仲啱啦。係啊，我哋落咗個油炸鬼，但係咧侍應姐姐唔記得咗，冇咗回事。唔理佢啦。我睇下勾得太細個。即係得咯。嗱，竹溪呢度咧事情係咁嘅，即係嘢食咧性價比高，停車方便，嚟廣州有揸車咁計，其實又唔係好遠，其實各種都好好嘅，但係就個服務可能有時候未必跟得上咯，係嘛？咁啊，你睇你要咩？你俾多啲錢啊，一人一服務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嗱，通常我哋外邊咧嗰啲餐廳咧落完單咧，佢張紙俾你，上面寫住，咁啊佢話冇嘅，咁啊冇落油炸鬼啊，錯有錯着啊，好事嚟嘅啫。咁但係就算有嚟到，我哋打包都冇問題，翻屋企慢慢嘆都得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嚟到芳村啊呢啲，冇講話去南海去順德，都係揸車方便啲啊。唔係呢度係可以呢度坐地鐵都可以，係呢度坐地鐵都得食嘢，包括雞好靚。我原先都諗住唔講噶，應該好普通啫，諗住佢唔會有咩嘅，係真係雞嚟嘅，即係嗰啲唔係雪藏雞，係新鮮雞嚟，或者唔係雪咗好耐嗰啲雞咯，食得出仲有雞味。好似我細個咧喺小學食嗰啲雞粥啊。咁啊，當時仲有課間餐，咁啊叔叔咧就最中意煮雞粥啊！嗰陣冇好胃口，亦都冇咁好物質，有雞粥好噶啦，嗰啲雞粥斬到好碎啊！咁然之後咧，面頭咧係有一層油嘅雞油嘅，同埋咧粥底咧一定係要稍為稀啲嘅，好食嘅雞粥咧粥底要稀啲嘅，好似飲緊雞湯嗰種感覺，佢全部都有。幾好，真係幾好呢個唔錯。你再食個腸粉咁啊，就一日嘅早餐、午餐全部都齊晒啦，飽啦。我對嘅雞粥最滿意，其次就係呢個。全部都可以。腸粉係啊，個雞粥咧真係食翻有細個嗰種感覺。咁除咗細個食到以外咧，嗰陣物質唔豐富，咩都覺得好食㗎啦。
就真係只有喺清遠食過咁樣嘅味道嘅雞粥。有咩預製啊？非常之好。至於呢啲當然都唔差啦嚇，牛丸啊嗰啲咁樣樣。咁我哋打包翻去咧就諗住中午啊或者晏晝繼續食咗單啊，79蚊。咁呢度係茶皇廳啊，所以茶位貴啲6蚊，咁也就僅此而已啦。咁啊另外咧今日冇打折嘅，都好正常啊。星期六日都仲打折，唔得㗎。我最滿意呢個走地雞粥19蚊。咁啊牛腸粉原來都係就16蚊，我都以為係19，反而係牛肉丸19咯，80蚊4款點心，勁啊！我哋就會開車翻過去花鳥魚蟲市場，咁啊睇下而家嗰度變成點啦嚇。賣其實應該冇乜嘢賣㗎啦，之前都賣過。咁我所知道嘅咧就係嗰度因為火災咧，就火災第一時間就會斷電，斷咗電咧確實係有好多金魚就冇咗㗎嚇。咁啊但係仲剩翻幾多？個場仲有幾多剩咧？唔知，去到睇咗再講。出發。上邊係武港高鐵。出翻嚟呢條龍溪大道啦。我哋嚟到花鳥魚蟲市場咯喎，咁啊究竟同以前有冇咩唔同咧？暫時睇上去啲貨車咧就冇咩唔同嘅。咁啊貨車多啫，講明佢多人啲貨出入啊。150米後轉左邊呢度啊，燒到係右左車線，即將左邊呢度啊，燒到黑晒，通晒頂啊後邊。我哋揸架車過去幫大家睇下啦嚇。就係呢度。可惜，尋日仲有觀眾問點樣嚟。呢邊啊仲有鋪頭喎賣花嘅。唔係呢度園藝區啊，園藝區冇黐住佢哋啊嘛。係。冇黐住金魚街啊嘛。應該係我哋經常入去嗰部分燒咗。黑晒啊燒到。係嘛？唉，真係慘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唉，真係慘啊！你睇。真係陰公啊！係喎。唉，嗰個頂黑，後邊全部通晒。全部燒到冇晒嘅。哦，圍住晒，冇得入去。啊！我哋又停翻呢個停車場，之前都停過，就停呢度，跟住咁樣行過去。停咗個車喺呢個花鳥魚蟲市場隔離，入肯定入唔到㗎啦，冇可能入得到。都睇下啦，應該有嘅。嗱，前邊嗰度仲有啲鋪頭開啊嘛，我哋簡單望一望。如果呢度咧入唔到去，咁咧我哋揸架車兜去後邊睇下咯。好似有人出嚟，咁啊應該有人入得到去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之前最中意嚟花鳥魚蟲市場室內部分嗰個區域咯。咁啊，你全部燒到黑晒啦，連嗰個化龍牛肉麵都係啦。有啲咧就算冇過火嘅區域咧，佢都係會因為冇電啊，咁所以啲老闆咧啲魚死晒啦，都唔知問邊個補償。而且我相信佢哋呢啲咧保險咧未必保得咁足嘅。幸運嘅係咧，反而呢個錦鯉館仲有開放中喎，呢度喎，呢個唔係主場館裏邊，另外一邊都賣魚咯。係啊，啲細鋪頭仔嚟嘅啫，度就冇晒啦。嗱，嗰啲雲吞麵包，平時啊節假日啊，好多人嚟呢度，就算唔買都睇下好開心噶嘛。依家就咩都冇晒咯，你喺上邊黑晒㗎。梗係啦，睇新聞講啊，當時睇新聞講話，去到好遠都見到呢度火燭啊！見咧就全部都係啲賣石啊咁樣樣咯，嗬！呢個體驗館家居體驗館燒到咁樣啊！佢可能啲木頭多啊，我估家居梗係木頭啊嘛，嗰啲木都唔平㗎。好貴啊啲木！係啊，茶葉啊嗰啲咁樣啊，反而嗰個自助購物仲有喺度喎。而家就剩翻呢個區域啦。咁以往我哋都偶爾會行下呢個區域嘅，係啊，呢度賣魚啦、賣水草啦嗰個區域嘅，我哋就喺裏邊一路行咁行翻出嚟嘅咯。依家咧就呢度全部燒到通晒，咩都冇，咁啊圍晒水馬咯。我哋平時都中意喺呢度買金魚嘅嚇，依家呢啲啊仲有生意。
不過感覺上咧，人流量同以前都好唔同嘅。一方面有好多人認為呢度已經燒咗就冇鋪頭開，其實唔係。第二做批發市場啲嘢講人氣啊，好多人嚟買咧，唔係淨係為咗買金魚，係成套嘢買翻去噶嘛。水草啊、魚糧啊，各種一次過買翻去噶嘛。同埋我哋應該買啲魚糧喎，屋企嗰個係要買魚糧啊。其實我哋今日點解嚟呢度咧？即係除咗即係緬懷下以外，就直醒起屋企要買魚糧咁解嘅啫。係喎，全部冧晒，燒到咁樣喎，真係陰公啊！哇！你喺呢度燒到通晒喎，邊都接觸到咩？都殃及池魚啊！哇！嗰啲雀仔啊，同埋係咯，佢雀仔咁點啊？唉，唔知啊！哎呦，反而呢個區域都仲有啲鋪頭開緊喎，又呢個好似都係室內個場嘅。哦，呢度仲有啲仲開到。嗱，呢度行下去咪室內裏邊嗰度睇啲金魚缸好靚嗰度咯。魚糧一賣，同阿老細講孔雀魚，增色飼料，孔雀呢隻色靚啲。試下呢隻。大粒個漲起係咪啊？但係呢隻粒嘅呢隻係漲浸咗水之後會唔會發脹好犀利咧？唔會好犀利嘅。呢種啦，我哋想買啲細粒啲嘅。嗰隻咧就高蛋白，就唔係增色嘅。唔使增色嘅，唔使增色嘅。呢個咧係啊。冇以前嗰隻，嗰隻冇嘅，嗰隻上網買嘅。即係磨到好幼嗰啲係蝦粉嚟嘅。蝦殼粉嚟嘅。呢個咧10蚊啦買嗬，10蚊使唔會太多啊？唔使10蚊啊，4蚊。4蚊係一杯咯。4蚊一杯啦嗬。如果一杯夠啦。趁仲有開門，快啲嚟買啊！4蚊嘅，如果咪又要上網買，其實上網買定唔平㗎。好唔好我唔知啊。呢度仲有鋪頭。入到去睇下，喺呢度有咧就呢度咧就賣孔雀魚嘅，人哋養得靚嗰啲就係咁噶啦。喂，你睇下幾乾淨個缸，入到，原來就喺呢度，呢度就係我哋平時最中意行花鳥魚蟲市場嗰部分，係仲有嘅嗱，前邊俾塊藍布遮住咗，其實以往嗰度係行得嘅。到呢一度。呢度都仲有，咁呢度仲有賣孔雀魚添，呢啲孔雀魚好靚喎。有斷帶嘅，有粗石鋪底嘅，幾好。咁打樣好好啊！呢個整得，仲有蟲啦、豐年蝦啦，還好呢度全部都仲 keep 得住。嗱，呢啲魚都仲喺度噃。至於嗰個區域咧，同先頭睇見嘅一樣，都係封住咗嘅。好難嘅，但係有啲鋪頭仲有，佢肯定要停咗電嚟救火噶嘛，你唔得噶嘛。咁停咗電又要封住，又要查原因喎。咁係啊，紅木嗰啲慘啊！大概係咩區域過咗火，即係着火咧？就係嗰度咪有餐廳嘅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大概就係嗰個位置，同埋賣紅木嗰個位置咯。呢一度賣魚缸嘅全部都仲喺度，幾靚，仲好靚添。係啊，賣魚缸啲老細咪好彩咯，係咪？佢生意又唔係好大，租又唔係好貴，魚缸燒咗咪聽日砌過佢咯。金魚嗰啲慘，呢啲應該佢有養殖場喺附近嘅。係正門，即係有幾嚿石鎮住嗰度冇晒咯。貓狗好似喺呢邊過去啊！咗貓狗市場喺邊度過去嘅？係周圍行下啦，賣水草嘅。之前我哋買咗水草拎到翻屋企咧，都用得到，幾好。鋪頭好似完全咩事都冇發生過喎。係。咁最主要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佢個商場實在夠大，好大。咁又即係燒你真係冇辦法燒得晒啊嘛！消防員嚟得都夠及時。咁嚟到啦，咁救得幾多㗎？救幾多㗎啦？係咪先？呢部分就完全冇發生過任何事。仲有好多孔雀好靚。嗰啲唔啱種㗎，係賣嗰啲魚仔嘅，有熱帶魚，好靚整得。呢個係咩品種？我都唔識。但係老細整到缸好靚，下邊有粗石，又有啲大石俾啲魚仔匿埋，即係呢啲叫做白缸啊，我哋會稱之為。呢個係會匿埋食嘢㗎嘛，仲有米奇，1蚊一條，細細條。
我要一隻，就買一隻，全部都要。而家咧就想過去寵物，即係貓貓狗狗嗰邊睇下嘅，應該冇事話係咯，唔知啊。而且佢其實離嗰邊都好遠嘅，我哋都想證實下咯。你睇下先啦，哦，呢度都仲有啲茶葉鋪都仲做到生意喎。係呢度後邊啊，嗰邊冇晒㗎啦，唔使問㗎啦。啲小朋友喺度玩機動遊戲呢啲鋪頭咯，呢啲梗係冇乜所謂嘅。茶具啦都仲有啊，阿老細呢度，幾靚啲茶具，哇！有晒呢啲杯咁嘅喎，或者呢度咧整啲工藝，如果有辦公室咧，中意有啲水流啊，咁啊整幅牆呢啲，但係打理起身咧都幾囉嗦㗎嚇。呢度咧就係賣貓貓同埋狗狗㗎啦，仲有喎，睇嚟好似寵物街應該咩事都冇。係啊，呢度就寵物街咁啊，有賣紅木嘅，有賣狗狗同貓貓嘅，已經見到啦。呢度啊賣啲貓貓咯，寵物街，好多都冇事。呢邊啊賣狗狗，啲狗狗好得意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最中意睇見一樣咩咧，就係嗰啲主人啊帶埋自己屋企嗰隻狗狗啦。咁咧淨係嚟嗰隻狗狗咧，同佢哋唔熟噶嘛，咪會喺度嗌咯，喺度吠嘅咯，好搞笑嘅。呢個老婆咧採訪緊啊狗狗鋪嘅老闆啊，嗰邊燒晒啲紅木。老闆問個老闆啊，呢邊冇事啊，老闆咧啱先嗰個好傾，佢話呢邊幾百萬生意，唉真係冇咗都唔會好入肉啊。佢話嗰邊億聲嘅，賣紅木嗰啲，係啊，紅木億聲嘅。咁但係呢邊係生命嚟㗎嘛，係啊，好唉，總之係眼濕濕啦，講起身。不過唔係冇事啊呢邊啊，就乜事都冇，啲貓貓狗狗，係不幸中嘅大幸咯。好慘啊！之前啊，疫情嗰陣啊，又攞疫情嚟講啲荒唐嘢啊，就係呢度咧有啲應該叫做咩咧，就係義工啦嚇，其實都係揾幾個鋪熟啲嘅咁啊入嚟。幫啲金魚餵嘢食，因為金魚其實唔使餵好多嘢食嘅，咁但係咧因為疫情嗰陣咧，嗱真係好陰功㗎嘛，你金魚又搬唔走，又唔知幾時開得工，貓狗就話攞翻去養殖場啫，係咪先？金魚咁你搬嚟搬去唔掂啊嘛，入嚟餵金魚啊，又唔知封幾耐喎當時，咁而家就唉，嗰啲金魚啊死咗好多啦，真係。嗱呢度就有啲貓貓啦，呢啲捉老鼠啊！呢啲你睇下啊，呢只靚喎。啊，呢只靚。係啊，後邊嗰隻食得好飽嘅。香啊啲魚糧。貓咪食魚糧啊哇！嗱，呢啲咪醒目咯。呢啲醒目啊！你睇下佢伸隻手出嚟嘅啊嗱。嘢啊！不要摸。咧即係如果你想捉老鼠啊，呢啲係啊。呢啲唔使捉嘅，佢擺度嘅啲老鼠唔敢嚟嘅咧。下邊嗰隻咧又冇咁精，冇咁蠱惑啦。後邊嗰隻咧就文靜啲啦。呢度咧，花鳥魚蟲市場咧係好多地方賣紅木嘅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區域就係啦。包括到以前咧喺舊花鳥魚蟲市場，即係花地灣地鐵站出嚟嗰度咧都係嘅。我老豆咧就最中意去嗰度睇紅木噶啦，佢睇可以睇一日嘅。咁其實大家有睇過我嘅影片，如果偶爾會喺屋企拍，佢知嘅啦。個廳咧全部都係紅木嚟嘅，我老豆啲心頭好啦。相比起其他同齡人咧，我係相對懂一啲嘅。譬如好似嗱呢啲咁樣咁幼嘅咧，佢就叫明式啊。即係明朝個明啊，佢特別幼㗎嗱，呢啲啊明朝就係咁樣樣㗎啦啊，咁啊風格而家唔係咁多，佢喺明朝嗰陣做下，但係咧我都係基本上有辦法摸落去就知道啲木靚唔靚咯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摸落去佢係硬啲咪靚啲咯，係咪？酸枝啊嗰啲啊摸落去咪會凍啲咯，咁啊大概梗係酸枝貴啦，係咪先？嗱呢啲就應該唔係嘅。
酸枝唔會擺出嚟噶嘛。呢個咁啊，2800，呢個木都幾好喎。呢個電視櫃，靚嘅紅木咧係會有一種好天然嘅木香味嘅，再加埋少少嗰啲油漆嘅味，各種咧佢係與眾不同嘅，其他嗰啲家私替代唔到嘅。慢慢用耐咗之後咧，係會越用越好嘅。人體皮膚係會有啲油脂，咁坐過摸過佢會變得更光滑噶嘛。我屋企嗰套就係咁啦。以前咧喺舊屋嗰度大南路住嗰陣咧，就已經係擺喺度噶啦，爛鬼溶溶嘅，噏下嘅，好似嗰陣，因為我嫲百幾年就走咗咧，我哋成日笑，好似仲殘光爬咁嘅。我阿嫲嚇，咁後尾咧又搬咗去我而家住呢度啊。重新揾師傅修復過啦，猶如新嘅一樣。2套足足有，擺喺廳有一套，擺喺房有一套，真係唔同嘅嚇。佢又係賣茶杯、茶壺、茶杯、茶壺，一應俱全啊！呢個區域影響應該就接近0㗎啦嚇，係唔似有乜影響咯。再嚟又有賣金魚㗎啦，一應俱全，全部都有。有賣金龍啦，應該係最損失大就係賣紅木家私嗰啲老闆啦嚇。我聞到啲魚嚟嘅，我都睇腳嘅嚟啊！所以啊，哇，香到係嘛？嗰啲魚糧。好得意，喂，勁啊我兩隻呢啲矮腳都幾靚。水泥咁嘅色嘅喎嚇，哎呀！呢種係嗰啲叫藍貓。係啦，英國貓嚟嘅好似係。貓，不過佢有少少托住佢個下巴，佢唔俾人托嘅。好似蓮花色。嗱，佢舐我條脷啫，哎呀，仲咬我添，惡到。俾佢啲貓。啱先咧，隻貓嗰條脷舐我，仲咬我添，佢。可能我啱先食過嘢啩，同埋佢條脷咧係好多倒刺，好鹹嘅。釣魚蟲市場基本上就大家帶大家睇過啦，咁啊還好嚇。不幸中嘅大幸就係紅木燒得比較多啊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過去西朗市場買少餸。咁啊，我哋嘅週末都係咁啦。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因為聽日星期日我哋要去赴宴啊，去順德赴宴。咁啊，聽日就唔會買餸啦。咁啊，就聽日再講啦嚇。我哋而家去攞翻車。啱先嗰隻係短腳嘅。嗰度黃曬咯嚇。我哋又嚟到水草街啦，諗住走噶啦，經過又見到，又忍唔住手買。老婆問我話：屋企嗰個黃曬啦，咁就買啦。係中意買啲大葉嘅，大葉就因為其實我哋唔需要話俾啲魚仔匿埋啊，或者蝦仔我哋冇養噶嘛，我哋會買啲大葉嘅，呢啲咁樣咪好咯。一杯擺落去下邊，呢啲啊喂，人咧呢個啲大葉嘅先好㗎，有啊，嗰啲咧好容易會變黃㗎，又唔敢成日開燈喎，開咗燈咧佢係會更容易繁殖啲水草咧，搞到成個江邊度綠晒，又成日要去刮佢啊！依家就唔使嘅，所以唔開燈咯。太大啦，原唔係可以買，有啲細㗎嘛。嗱，呢啲細咪得咯，買啲細啊嘛，幾好。呢啲綁得幾靚啊，老細。行下先啦，我覺得買呢個好。
全部整好晒，呢啲好講心思啊！係咪25啊，老細？係。好啊！哇，幾有趣致啊！釣魚佬，哇！有棵樹咁，幾有意境，唔錯又唔，會太大嚿。唔錯，唔錯，唔錯。因為我哋成日着眼燈搞到嗰啲花、嗰啲草啊，生晒青。係啊，同高爬低嘅，好養啊嚇！嗰啲水肉嗰啲皇冠都好養啊。係啊，因為怕佢成個缸綠晒啊嘛，唔想開燈。又先咪皇冠咯。呢個好。係啊。成日生青苔，有冇得解救啊？有時咧自稱專家嘅我咧，其實嚟到呢度嘅梗係唔係專家啦，係咪先？咁問咗老細，成日有青苔喎，咁點辦？佢話勤啲換水就得㗎啦。係啊，跟住邊境牧羊犬就翻屋企啦。係啊，牧羊啊翻去。今日天氣真好啊！一唔落雨就出熱頭，一出熱頭就曬到阿媽都唔認得，熱到不得之了。我哋快啲上車啦！好彩我架車有預先開空調啫。我哋都有收穫嘅，今次都有，還好，真係冇燒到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去西朗市場，喺呢度開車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就係呢個區域燒得最犀利啦。希望佢快啲整翻啦。以往咧，我哋停車咧就喺外邊呢個位置，個咩世界嗰兩個字嗰度咧。係啊，而家停翻入嚟裏邊。呢度以往應該停巴士。圍住啲集裝箱唔俾人行入去。係又有啦，澳門車都開到嚟添嘛，你睇下。仲有好多觀眾問我哋點樣嚟啊，尋日都。係啊。咁我哋都唔知點，我哋都唔敢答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叫觀眾嚟到時全部咁樣睇爛地，咁樣睇爛地㗎嘛，又晒又晒。而家起碼證實咗仲嚟到嚇。係啊，而家可以證實，仲可以嚟行下。唔識路咪坐地鐵去到西朗啊，花地灣站啊，搭架車過嚟啦，幾蚊係嘛？好啦，出發到西朗市場。咁啊，呢度2間餐廳我哋都食過啦。哇！隻車場都停到滿喎，好耐未試過咁啊，兜咗2圈先揾到位。2點嚟喎，係啊，而家中午12點半嚇，超級火爆，有啲咧仲要停到出晒嚟啊！話其實我哋都好耐未嚟過西朗市場嘅，即係已經唔記得足足有1個月。而上一次嚟咧，因為就係一次落狂風暴雨嗰陣嘅。咁啊，到而家可能落埋星期一嗰場大雨就都差唔多㗎啦嚇。計劃嚟買西瓜、買雞蛋，咁啊同埋睇下仲有冇啲咩啱買咯。因為近期水果都買咗不少。呢度點啊？呢度又有啲香蕉賣喎。即係連續2日24小時啊！真係遇到4 pair 觀眾。真係好耐未試過啊嚇！咁啊啱先咧嗰幾位嚟自香港嘅，咁啊我哋啱先咧喺架車度仲喺度講緊會唔會喺呢度撞到觀眾？我老婆話係啊，真係有觀眾嚟呢度嘅。我當時心諗咧邊有咁巧啊？咁就係咁巧，而且咧佢哋去蘇記啊食嗰個肉丸啊係唔錯㗎嚇。嚟我哋又到買餸時候啦，咁啊嗰幾位觀眾咧其實有計啊，佢哋一 pair 人咧有2個係本地人嚟嘅。咁啊，周圍飲食咯，好開心。我哋仲會買啲餃子同埋雲吞，就喺前邊羊城嗰度。似我哋落雨，好似就喺呢檔，我唔記得邊檔啦。地魚咯，有一檔幾好人嘅老細，定前邊竹升麵。我哋先買雲吞先，因為西瓜同雞蛋一定係擺最後嘅。咁同埋要睇情況咯，佢西瓜同雞蛋。而家咧中午12點半啊，都幾多人，幾熱鬧啊！唔係我哋去嗰度飲茶嘅話咧，中午嚟呢度，我次次都講，我一定要揾呢日過嚟中午呢度試下先得嘅。呢個羊城麵店食翻小時候的味道。今日特價餃子13蚊1斤，餃子同雲吞都好好，我覺得呢一個。買邊種味啊？今日地魚2斤，加一斤傳統又唔使等，又得。即係我唔要傳統啊！要傳統啊，要寧願等。等大地魚啦，係等。有㗎嘛？咁佢哋嗰啲大地魚咧，其實係用大地魚整好之後磨粉嘅。就真材實料。我之前咧聽到一啲所謂嘅食家又話，我哋唔落大地魚粉，唔落大地魚粉點煮？我真係唔係好知嘅。成條大地魚落去煮咯喎，成本你點樣砌啊？我咪買2斤。其實仲夠味啦，用大地魚粉。喺香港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有一個食鳳城水餃好出名嘅，叫英記。
咁一個阿姨主持啊，我之前有睇佢哋嗰個節目啊，佢哋都講我哋即係佢哋啊嚇一定係要用大地魚磨咗粉做落個餃子度，先至與眾不同。咁至於你話熬完湯做一個粉咁樣擺落去，咁會唔會仲多餘嗰啲咧？唔知啊。魚磨咗粉，磨到細晒，跟住擺落去，咁啲味咪唔同咯，係嘛？我哋依家咧就喺度等緊佢包啊，現場即刻包啊。後邊咧阿姨咧就喺度30蚊就送一包麵嘅。哦，嗰啲係竹升麵，靚竹升麵，30蚊送一隻麵，滿50蚊送2隻麵。阿姨幾開心。咁都熱鬧喎，可能真係天氣未到熱嘅時候，同埋冇落雨咧，大家揸緊時間出嚟買餸啊嘛。阿叔叔慢慢揀嗰啲應該係肉粥嚟嘅，係為數不多咧。我唔使埋去睇，我知係咩生棗藥嗰啲其中一樣嘢咯。肉粥煲下湯啊，太多咧就會糊糊地啦，落少少咁。啲味幾鮮啦，清熱啦嚇。喺呢度咧係咪羊城啊？食餃子雲吞麵幾正。咗麵啊35蚊啊，送包雲吞，唔係送包麵。我哋買咗麵啊，買咗雲吞啊送麵，同埋嗰個阿姨勁啊，86歲啊，自己嚟買餸，佢仲行上7樓發細串喎。我哋中意嚟西朗市場咧，你睇阿姨就知㗎啦，係咪先？點解阿姨中意嚟西朗市場咧？選擇多個價錢，但阿姨話，我原先都諗住買咁多嘅，買下買到咁多啦。咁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，我話一日之內到4批觀眾嘅。咁喺我今朝咧諗住落樓下掉垃圾嘅時候咧，咁喺屋企附近啦嚇，以前好有多門口嗰度啊撞到2位觀眾。咁佢哋咧就話喺美國翻嚟嘅，以前咧以前喺白賓館做嘢嘅，咁而家翻嚟咧俾佢撞到我，咁仲影咗相添。咁佢哋都話係要去到其他地方買餸先至平嘅，喺我哋屋企附近買咧係好貴嘅。佢講咗句叫做住貴地嘅窮人啊，佢咁樣形容佢自己。咁其實我哋都係，因為第一嗰度我哋住嗰度，其實我哋唔係有錢人嚟嘅，我哋嗰啲電梯仲要係後尾裝上去，就好似啱先阿姨咁咧，要爬上樓啊，係啊，爬上幾百萬買學位房嗰啲就叫有錢人啊。我哋呢啲就叫即係原居民咁滯㗎啦嚇。我哋撞到嗰個觀眾係86年開始喺度住嘅，咁我哋係遲少少91年開始喺而家住緊嗰度住咯。咁睇住佢啲物價就慢慢貴，咁啊就係咁樣。所以點解我哋唔喺屋企附近買餸，就係咁解啦。一來開架車出嚟放鬆下，有個玩樂啦；二來咧太離譜嘅啲價錢，同埋屋企個市場唔好行2步行鬼完啦嚇。好似咧2間鋪頭加埋咁大嘅個市場，你真係難以想像㗎嚇。得幾檔賣豬肉嘅，好唔好都係嗰2檔。呢度咧成行都係賣豬肉嘅，得多咪平咯，係咪？買西瓜，連呢啲蓮霧都有啦，15蚊，不過就同埋榴蓮咧23、28。度裏邊係熱鬧啊！我哋仲要買啲乜嘢啊？周圍睇下啦，有芒果上次買咗都未開始食，同埋仲有妃子笑呢度貴啲，15蚊一斤。我哋早幾日批發啦，8蚊一斤，咁賺1倍都好正常㗎啦嚇。仲有三華李10蚊，咧食咗成個星期妃子笑，卒之喺前晚黑食晒。呢度要15係嘛？呢個唔係妃子笑，白糖罌就細粒啲，但係就再甜啲。我哋係想買西瓜嘅，呢度4蚊半。西瓜、無籽、麒麟瓜，哇！咁嘅色係啊，佢用嗰啲嘢啊嘛，咁嘅色啊落嗰啲檸檬酸定唔知叫咩，我唔記得咩啊嚇，可能講錯嘅，用佢熟㗎嘛，佢未熟就運過嚟，所以點解話馬來西亞嗰啲靚好就係咁解啦，人哋喺樹上熟嘅，係咪？咁啊搞到我心癢癢，又想去馬來西亞。呢度4蚊4毫。買番薯啊！我哋好開心嘅，幾多番薯食下咧對腸胃好。咧先頭小朋友幫媽咪嚟買餸，
幾乖。咁啊小朋友咧男仔啊推翻咗個車，咁我話好彩冇雞蛋啫咁，有啲挫折冇問題嘅。咁啊好家教咯，有時候咧家教咧唔係講我屋企幾有錢啊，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早幾日咧，我坐地鐵，咁啊見到4個學生仔，初中生嚟嘅，名校，因為校徽有寫噶嘛，邊度我梗係唔講啦嚇，海珠區嘅，粗口難舌啊！嗰啲阿媽阿爸器官啊，全部出晒嚟，喺個地鐵度食嘢啊！跟住咧，阿媽打電話，我唔知阿媽定阿爸，總之人打電話嚟，或者屋企人打電話嚟問佢到邊，嗰度明明係火車站。佢話我試義工啫，因為佢走咗去玩啊嘛，呢啲咪家教咯，喺架車度打鬧鬧，已經係好窄㗎啦，嗰啲咪家教啦。呢啲小朋友咪好咯。有時候咧，家教呢樣嘢咧，唔係話你屋企幾有錢幾百萬買間屋嘅，買魚金倉啊、銀倉啊、藍倉、白倉係應該咁叫啊，佢係銀色嘅，因為15蚊嗰款係嘛藍倉。湯唔湯喎？老細問。唔湯，14蚊4嚇，係。我哋就翻屋企自己處理，好多唔同嘅魚喎。大眼雞13蚊，大眼雞又好食。沙尖13，都多喎。鐵甲12。全部都係雞。呢啲就光雞嚟嘅，有斬半邊。我哋而家買少咗好多嘅，係啊，唔似疫情嗰陣咁要買定啲擺喺雪櫃啊嘛。依家出去外邊食都有啦，都方便好多。所以以前咧，我哋嚟市場啊，都係會買啲雞翻去擺喺雪櫃邊日俾人封住好，雞食咗有營養，可以頂多幾日啊嘛。真㗎，我唔係講笑㗎嚇。但係依家就唔使嘅，要買雪藏雞翼，我哋要係啊。啲雪藏雞翼擺喺屋企，等個女得閒就煮俾我哋食。呢個冇鴨肉，好硬嘅，係啊，雞翼咧，中翼定全翼啊？全翼嚇。11蚊一斤雞全翼，咁啊自己翻去斬咯喎，定係成隻嚟啊？18蚊半係嘛？嗰度有7、8隻嘅喎都，18蚊半抵食啊！又買西瓜，舊年都買過喎，呢啲細西瓜一餐食晒。個女一半隻自己食咗佢，一個人半隻，一隻唔得。我哋食嗰半隻。睇見我今日狀態好似不是太好，哇！琴晚嗰個凍咖啡真係太勁，我冇乜點瞓過。而家其實好眼瞓㗎，先頭飲茶都係個人咧，好似好眼瞓。最弊就出門口之前覺得好似冇乜嘢喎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好彩今日又唔使話行高速公路嗰啲，買完餸翻去瞓覺啊！係。但係咧，我哋又買咗好多啦嚇。咁啊，就除咗雞蛋同埋西瓜咯。個區域嘅買菜啊，我哋唔會買太多，但係咧有時候忍唔住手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平啦，又想買香蕉啦，1蚊8一斤，呢啲係大蕉，對身體好。又或者四季豆都有4蚊，同埋後邊仲有個好靚嘅青瓜啊，呢啲水果瓜嚟嘅，個皮好薄。好好食嘅，好脆，4蚊。我買蒜頭啊嚇，梗係袋啦，一個一粒塞落去啊，係嘛？哇！買蒜頭4蚊半，就不怕衣啫，唔剝皮。不過有時候蒜頭擺得太耐會發芽同埋會發毛，所以咧就要睇清楚呢一樣嘢咯。係啦，呢個我識，因為我成日中意食生蒜嘅。咁啊又完成咗愉快嘅一日啦，我都要返屋企瞓覺，鬼眼瞓啊！下集見，幫忙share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